今日同大家要採訪下菜亭街嘅堂侄，同我哋講下菜亭街嘅往事。菜亭街佢包括佢老豆老乸，以前係講啱又講白話個。係等我，佢話嗰啲仔就邵昌邵輝事都好，翻到龍岩屋企你冇講都能估到，我哋冇邊你嘿，你咁講噶嘛？菜亭街有見過你冇呢？如果你細隻嗰時出世嗰時候，唔應該知道。我讀書嘅錢都唔該係菜亭街俾嘅，讀小學嘅錢都係佢到北京寄翻嘅。菜亭街就大啊，達街第二啊，潮街第三啊，第五呢就係我老豆啦。我老豆呢都14、15歲，佢做啲勤務兵仔咁啫。你菜亭街大過？係冇錯。之後咧就喺度追佬嘅，我老豆佢隻皮囊裝有啲水鬼蟲，打到興佢時陣啊，有冇水鬼蟲啊？你信啫？有，層聲拎住，好似3年咁嘅嘢，收好靚嗰啲飛機進來進去炸嘛。我老豆就撲落去啦，佢冇望，淨冇起身，個飛機都過，信啫？有冇隻有啦？你淨撲落去有冇起身咋？屌佢以為炸到咯，咁啊好過命，咁耐都有冇起身咁。咁我老豆呢就單兄獨弟啊嘛，我阿爺呢40幾歲去南洋做糖瓜擔，咁翻來就攞我奶咁，我奶都第2嫁噶啦，就跟到我爺啊，咁嘅時候呢得到個節日仔，有乜仔你走咯，你有冇起身？咁啊，菜亭街都緊張喎。屌咁緊張，屌咪自己我大佬，哇喊咁就神聲就起身咯，佢又唔清楚嘅呢，咪黐緊咯，你撲落去就咪隱蔽啲咯。